嘅地方將會有一個新嘅君王去興起啦。而天使就將呢個聲音話俾唔同嘅人知，啲人並唔係我哋好熟悉嘅，佢哋有一啲係好卑微嘅，有一啲只不過係喺田間工作嘅，有一啲可能係同呢個地方係完全冇關係，喺遠方居住。但係我哋耶穌基督，我哋嘅相信嘅神，佢就係咁樣，佢嘅福音係唔係單單止係傳揚俾佢嘅以色列民嘅，佢傳揚嘅呢份愛係俾我哋普世唔同嘅萬民嘅。讓我哋真係將呢首嘅詩歌去送俾大家，等大家知道，我哋無論身處咩嘅地方，我哋聽到呢個福音嘅時候，我哋相信呢位神都願意去接受我哋。只要我哋接受，我哋都可以得到從上嚟而嚟嘅呢份平安。
我哋相信嘅呢位主耶穌基督，佢將佢最豐富嘅恩典，佢嘅慈愛咧帶俾我哋。佢藉住耶穌基督將呢份嘅慈愛去施行俾我哋。佢咧藉住耶穌基督嚟到地上降生為人，喺2000年前喺地上行走嘅經歷，同埋佢哋嘅事蹟話俾我哋聽。佢呢份嘅救恩，佢嘅降生係真實嘅，佢帶俾我哋呢份恩典係真實嘅。讓我哋唱以下落嚟呢首詩歌送俾大家，奇異恩典。神帶俾我哋，想教導我哋喺全地上傳揚嘅就係嗰一份嘅愛。愛嘅真諦就係犧牲同埋施予。佢藉住佢捨棄自己嘅生命嚟到救贖地上嘅罪人、地上嘅萬民。我哋喺地上嘅都藉住行唔同嘅事嚟到，希望去傳揚我哋耶穌基督嘅福音，讓我哋真係去擁抱、扶持我哋呢個社區、我哋嘅鄰舍同埋我哋嘅街坊，讓大家都真係可以明白到呢份嘅愛，讓呢份愛咧喺大家當中都可以去流動。讓我哋唱一首詩歌《愛是不保留》送俾大家。
聖經咧，佢咁樣去教導我哋，就話咧，我哋要好似小朋友咁樣，好似小朋友咁純真，好似小朋友咁樣毫無保留嘅去愛大家。我哋咧就得着從上而嚟嗰份愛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小朋友同我哋一齊獻唱，我哋唱一首詩歌俾大家，主是唯一拯救。小朋友越嚟越多，一代同一代係啊，要多啲小朋友先好，係啊，三梯隊願你平安。
呢個平安咧，我哋相信嗰位神同我哋立約嘅記號，佢咧令到我哋喺暴風雨當中，亦都得着力量去穩定我哋。我哋喺低谷，我哋喺唔開心，甚至乎咧，我哋唔知喺邊度可以揾到出路去訴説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藉住呢位神去同佢傾偈，我哋就可以同佢得着從上而嚟一份平安。我哋希望上天而嚟一份平安，可以送俾每一位。我哋會唱一首《願你平安》。我哋嘅主真係愛你。嚟到今晚最後一首詩歌，我哋希望我哋以後嚟一首詩歌，神與你哋去同在。我哋會唱一首 Emmanuel， 願神與大家去同在，得着呢份平安。最後咧，願今晚我哋所傳遞嘅平安咧，帶俾大家嘅唔係淨係呢一剎那嘅平安，呢一下感覺。願神永遠都喺你哋嘅生命當中去祝福大家。我哋一齊同大家去講一聲聖誕快樂，好嗎？我哋1、2、3，聖誕快樂！我哋咧喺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會再唱一次㗎。
掛住你。